就今日第一個節目咧，本來我哋預備咗張瑞林 Patrick 張就同我哋分享嘅，但係我琴日都講咗，佢要陪太太，所以咧就唔嚟得。咁我而家佢就拍咗個 video，我哋即將播俾大家睇㗎啦。我而家就講少少個背景。其實今次呢一個聚會啊，兩日一夜啊，最早提出話要搞嘅就係張瑞林。唔係我啊，唔係 Denise 啊，唔係其他人啊，係張瑞林。而且佢好 insist，我哋要咁樣嘅 format，residential 嘅兩日一夜至少。我哋都唔敢諗3日2夜啊。我咧大家可能都知道啦，我做咗10幾年管理顧問啦，我都搞過好多培訓㗎，多數都係半日1日。我除咗係公司嘅，我有搞過 residential 嘅workshop 之外咧，對公眾嘅咧，我從來都冇搞過 residential 嘅。即係過夜嘅，咁張瑞林提出嚟咧，我哋都初有啲懷疑嘅，得唔得咧？有冇人嚟參加嘅咧？不過都被佢說服咗，要試。佢好 convincing 嘅，一間其他聽過嘅可以分享下咧。點解佢咁 convincing 咧？就因為佢睇咗呢本書。呢本書咧就喺我本書度咧有介紹嘅。我介紹咗10本書啦，其中一本就係呢個。Chip Conley 佢寫一本書叫《Wisdom at Work》，喺工作嗰度 Wisdom 點樣發揮。咁我而家要做嘅嘢咧就係好簡單講 Chip Conley 呢個係咩人。因為一間個 video 度咧，Patrick 成日都提到 Chip Conley，但係佢又冇講佢係咩人嘅。簡單嚟講，佢係美國人啦，就美國史丹福大學畢業，之後佢即刻讀史丹福大學嘅 MBA， 讀完之後就去銀行度做咗2年嘢。然之後發覺到銀行嘅工唔係人做嘅，咁咧佢就決定創業，自己創業，創乜咧？佢都唔知㗎，冇乜 idea 嘅。收尾咧，佢就去創咩咧？創呢個中文叫做精品酒店，英文叫 boutique hotel， 即係話細細地嘅，唔係好似啲大型嗰啲4星5星咁好多房間嘅，100人個房間，幾十個到100個房間。但係好精緻嘅，所謂精緻嘅意思咧，就係有啲主題嘅，好吸引某些嘅旅客嘅。咁呢叫精品酒店。咁佢從第一間，然之後慢慢做到最高峰嘅有50間，喺美國西岸嘅，好出名，好成功，而且服務一流。差唔多，你會讀書度佢都有自己介紹啊。當時啊，可以有嘅獎啊，都俾佢攞晒。不過佢唔夠50歲，佢就決定賣咗佢。然之後咧，佢就諗住命有盡優呢個概念㗎，佢都唔知自己點樣過嘅下半生啊，冇 idea 嘅。賣咗之後，悠哉㗎啦，好快啫就接咗一個電話，唔識嘅呢個人係 Airbnb 個主席。嗱 Airbnb 咧，大家可能都知道啦，佢有3個 founder 嘅，個主席3個都係好年輕嘅。呢個主席約阿 Chip。食晏，一個喺東岸，一個喺西岸。不過咧，佢都應承佢，2個人坐低食晏。呢個年青嘅主席單刀直入啊！佢話：我想你幫我哋手，幫我哋 Airbnb 手啊，改善我哋啲服務啊！阿 Chip 咧都好驚奇，點解啊？因為咧佢自己諗，我都搞過精品酒店、連鎖精品酒店啲，不過我哋啲酒店啊，同你 Airbnb 嗰啲嘅生意啊，即係風馬牛不相及啊！我點幫到你啊？咁不過佢哋傾完之後咧，就阿 Chip 被佢說服咗 ，part time 1個月10日幫佢手，咁佢就去返工啦。返工第3個月，呢個 young chairman 又再揾佢傾偈，今次佢更加明顯話 Chip， 我想你 full time 幫你手，你嚟加入我哋公司啦。仲講埋乜嘢 title 喎？嗰個 title 叫咩咧 ？Head 頭啊 ，Head of Hospitality and Strategy。hospitality 呢個字好難譯中文㗎啦。你如果查字典咧，佢又話係餐飲服務。其實 hospitality 英文裏邊咧就指呢個點樣提供一啲好優雅嘅服務俾啲客人咁解，仲包埋 strategy 添喎，策略喎，即係差唔多成間公司你幫我重新搞過。
Airbnb 當時咧已經有嘅宿位啊，大過晒5間最大嘅 hotel 集團加埋㗎啦。阿 Chip 覺得哇，呢個任務好大喎，好大嘅挑戰喎，亦都好難得呢個年輕嘅 chairman 賞識佢喎。我唔知啲 detail 啦，總之佢接受咗啦，接受咗咁就去翻工。咁呢本書咧就講佢喺 Airbnb 嗰啲經歷嘅。咁就佢喺個過程之中咧就develop 咗一個概念，佢無以名之啊，佢都話無以名之啊，佢就叫佢做 modern elder。modern elder 即係而家呢個長者，以前啲長者咧有特殊嘅地位㗎，好多智慧㗎，佢而家加埋個 modern 呢個字落去，覺得 modern elder 啊，我哋啲盡優人士啦，包括就係、其實嗰啲智慧咧喺唔同嘅機構、唔同嘅組織都可以好充分發揮嘅。咁所以佢就寫咗呢本書。咁阿 Patrick 就好受佢影響，就而呢個出名收尾咧寫完本書咧，仲成立咗個 Modern Elder Academy， 搞好多課程，幫助啲長者，等佢哋繼續發光發熱，發揮佢哋嘅 wisdom 嘅作用。張瑞霖咧係我黑暗中對話個 co-founder 嚟嘅，佢就寫咗本書啊，黑暗中對話佢寫嘅，唔係我寫嘅。就好難得嘅呢本書都我擺咗嗰邊啊！佢因為佢係讀工業工程嘅香港大學翻書仔嘅，佢寫呢本書之前咧，佢冇寫過一篇文章㗎，但係咧佢都突然間寫咗本中文書出嚟啊！呢個都反映出咩嘢咧？冇理佢啲內容點樣都好啊！就係咧，你就算冇寫過嘢啊，你都可以寫書，因為咧佢個 passion 夠大，我想將我啲經驗向人分享，咁啊寫出嚟啦。終於就寫得好。我呢本書咧係可能喺中國大陸裏邊咧係影響成個中國大陸社會發展最重要嘅其中一本書啦。好啦，講完啦。好，而家我哋睇下Hello，KK，各位前輩，各位同樣理想道路上嘅朋友，咁今日好難得有呢個機會喺呢度同大家分享我對 Modern Elder， 我翻譯做摩登長老同埋 Chip Coney 嘅一啲我嘅睇法。我係張瑞霖，大家都叫我做 Patrick。咁跟住 KK 做社企都差唔多20年啦啊！咁我哋從黑暗中對話合作到而家，我哋喺兩路方面都係大家喺度摸索緊。咁今日咧，我想分享就幾部分啦。第一個係Chip Coney 佢 inspire 我、啟蒙我嘅幾件事啦。第二嘅我想分享咧就係 MEA 嘅成功喺邊度咧啊？咁最後咧就希望講幾句對香港嘅情況我嘅睇法啦嚇。第一個就係 Chip Coney， 我覺得佢有3樣嘢係做得係比較成功嘅。第一樣咧，佢用 wisdom 智慧呢樣嘢重新樹立翻長者嘅 identity。我嘗試透過專研會為我哋退休嘅長者尋找新嘅平台，都10幾年㗎啦。成日反反覆覆點去描述呢班人呢？點去説服政府、慈善基金或者甚至生意上嘅夥伴、活動上嘅合作夥伴，我哋去樹立呢班咁嘅摩登長老嘅重要性呢？好難，我自己都冇乜太多嘅成功嘅經驗。經常咧就係講話，我哋需要提供一個有活力嘅環境，等啲長者出去交朋友，等啲長者學新嘅細藝，然後咧有目的咁嘅生活，咁樣就能夠改善呢個長者嘅健康㗎啦。但係呢樣嘢聽嘅人 OK 都唔反對嘅，但係覺得好重要嘅人咧就好少啦。咁 Chip Coney 佢用 wisdom 突出咗我哋呢個急速改變嘅社會，更加需要係用智慧係引導我哋人類社會嘅發展，唔係淨係用知識 IT， 因為呢啲嘢已經係變化得太快啦。咁而佢咁做嘅咧，亦都令到我哋嘅長者知道自己嘅優勢喺邊度，亦都唔會損害到同年青人嘅代際關係。第二個佢成功做到嘅嘢咧，就係定義咗
乜嘢叫做 modern elder， 有變成咧每一個長者，如果想有個成功嘅老齡化，佢個人嘅目標。有目標係好重要嘅。到底我哋退咗休之後，應該沿住邊條路行呢？先至可以有一個好愉快嘅晚年呢？有一個有生命力嘅晚年呢？咁個人都係按自己方法去試驗。但係而家 Chip Conley 提出呢個 modern elder， 佢話一個咁嘅成功嘅摩登長老，佢就係需要有一個好開放嘅態度去衝入新嘅環境入邊學習。正如佢作為一個成功嘅創業者、成功嘅個商人，入咗去 Airbnb 去做 mentor、去做 coach， 而喺個環境嗰度咧，佢係重新學習。佢覺得摩登長老必須要親自去參與落去年青人嘅社會嗰度，要有好奇心。太多嘅我哋成功嘅長輩咧，特別係覺得自己乜都識㗎啦。經常都誇誇其談，就向大家講，即係我哋有啲乜嘢好叻嘅地方，你哋應該學嘅嚇，我哋應該傳承俾你哋嘅，就忽視咗自己嗰個成長啊。咁更加重要嘅就係擁抱改變啦啊！大家要明白，面對新嘅環境啊，大家係需要改變自己處事嘅方法，甚至啲價值觀做事嘅方法都係需要改變嘅。Chip Conley 第3點係真係啟蒙我嘅咧，就睇到佢創辦 MEA 嘅積極嘅意義。MEA 呢個 Modern Elder Academy 係間學校嚟嘅，佢令到好多人想尋找老齡化過程嗰種面對各種挑戰應該點樣應付咧，佢提供咗好多課程俾大家。有咗呢個平台，就可以令有心嘅人去聚集。聚沙成塔，形成一股影響力，推動呢個社會運動。咁我一陣會再詳細講 MEA 嘅成功要素啦嚇。咁呢一個平台係好重要嘅。香港似乎就係缺乏咗呢個平台。好多時我哋有嘅服務長者嘅平台，真係身體上或者活動上嘅服務啫，但係就唔係一個知識嘅方面嘅增長。落嚟咧，我就想分享一下一啲好膚淺。對 MEA 佢點解咁成功呢？佢成功就係講佢喺好短幾年間，佢已經有7000個人願意參加佢哋課程。佢啲課程係絕對唔平嘅啊！最平都$1000美金啦。嗱，貴嗰啲成5000美金5日嘅課程，但係佢亦都係可以成功咁吸引到咁多人。一方面説明咗呢個係呢個社會嘅需要啦，二方面亦都係説明咗佢呢個商業模式嘅成功。咁我覺得佢成功有好多原因啦，1、2、3、4、5個。第一個咧就係我覺得佢好成功咁去針對咗一個中年危機或者係退休轉型期間嘅人嗰啲迷茫，佢提供咗一個答案。好多時我哋講就係話，喂，退休你應該咁樣啊，好多係一啲 nice to have 做咗就係都 OK 嘅，都有幫助嘅，但係就唔係好迫切一定要做嘅。但係 MEA Chip Conley 佢唔係，佢成個宣傳咧係針對翻，你而家係啱啱俾人裁員啦，因為你學咗嘅工作能力根本唔符合而家市場嘅需要。你啱啱空巢期間啦，本來所有人生目標都係湊大仔女送上一間好嘅大學。而家個個都飛晒啦，剩翻你同太太日對夜對，就日嘈夜嘈啦變咗嚇。或者係你針對翻呢個出邊嘅變化咁大，誘惑咁大，大家你同太太行嘅路根本越行越遠啦，造成一個婚姻危機。佢所有嘅宣傳都係針對好多係中年危機嘅問題，亦都係知道大家都係好正面去應對呢啲危機，咁應該去點做咧？佢好多就係捉到呢一個。如果我可以用consumer 呢個心理成功嘅去打造嗰啲產品。第二個 MEA 點解成功咧？就係佢唔係自己 Chip Conley 我係咁叻，我自己就去推動呢個嘅平台學習平台。佢係好成功邀請咗好多個作家、社會嘅思想領袖，透過佢嘅訪談，透過佢嘅工作坊一齊圍繞咗呢一個老齡化
中間或者係中年危機中間所面對嘅問題，有好多嘅共同嚟一齊嚟驅動變咗咧係將社會嘅有影響力嘅階層團結起嚟亦都會產生一個明星效應令到佢係一齊去好多人都會願意嚟參加咁隨便咁樣講一講啦我哋請到周潤發一齊同 KK 嚟主持一個咁嘅workshop， 咁吸引力咁自然係大大咁增加啦，係嘛？第三點，佢係好成功地開拓針對各種需求嘅課程嘅。佢有 online 嘅class program 啦，即係話你係 virtually 你係虛擬喺網上參加，但係一個班組嚟嘅。佢有 residential program 啦，佢有2個校園。有5日嘅課程，有4日嘅課程，有沉浸式嘅參與，亦都有一啲基礎嘅課程。譬如佢有3個基礎課程，叫做 Navigated Transition， 第2個叫做 Cultivating Purpose， 第3個叫做Owning Wisdom。響3個課程係針對唔同嘅階段嘅人嘅。咁佢亦都有on demand 嘅 course 啦，即是話你買咗佢，你自己可以隨時放嚟自己再睇聽佢學習。佢亦都係有一個 podcast 係每次個 podcast 都請一個好著名嘅作者或者係有影響力嘅人，係同佢一齊去透過個訪問，喺嗰個訪問嗰度再突出翻呢一個中年到老年呢個過程應該係點面對嘅，係嘛？咁呢個係第3個佢好成功嘅地方。第4個咧就係佢所有嘅課程咧都努力同史丹福哈佛耶魯好多老齡研究嘅機構合作一齊去設計呢啲課程，所以佢哋課程設計亦都係好scientific 好有效嘅。更加重要嘅，我覺得就係佢嘅專業嘅市場推廣手段。佢唔係真係好似香港細細嘅社會企業咁依賴住一啲即係業餘嘅 professional 或者係好後生嘅 professional 去推廣。佢嘅social marketing 嘅 program 係非常之到位，同埋非常之重點去吸引嗰啲有需要嘅人。最後我想講嘅就係香港可以從 MEA 嘅經驗學到啲咩呢？ MEA 短短幾年就有7000人上過佢嘅堂，佢嘅財務收入簡單計算一下都知道係一個商業上係一個非常成功嘅企業㗎啦。咁其實我哋啱啱起動搞咗幾次嘅 workshop， 第一次搞一個2日1夜嘅 camp， 召集咗50幾個響退休之後都各有出色嘅貢獻嘅朋友一齊嚟參加，呢個已經係代表咗我哋行啱咗第一步啦。我希望透過呢個大會咧，大家再繼續去研究、了解咗 MEA 更多嘅時候咧，亦都可以向香港就翻香港本地嘅情況去創新，嘗試開拓出符合中國人需要嘅學習同埋推動呢個 Modern Elder 呢個咁嘅平台。摩登長老我喺呢度預祝大會嘅成功，亦都再次抱歉，我夢想都希望參加嘅一個研討會係參加唔到。多謝大家嘅俾機會我去 share 我哋嘅睇法，多謝。